冇錢自己整啦。歡迎大家翻到嚟啲一分街新試坑系列，今次我哋就試下用全人手唔用機器嚟製作意大利粉嘅。首先我哋就將橄欖油、鹽同埋蛋去擺埋一齊混合，你會見到我哋用4隻蛋咁多嘅，其實真係唔整都唔知原來要用咁多蛋。咁個原因係咩呢？就係因為蛋啦有呢個脂肪同埋蛋白質嘅，就令到嗰個麵條咧更加有一個豐富嘅質感同埋顏色。另外就有好多水分啦，就令蛋液同埋麵粉咧就可以結合一齊啦。然後下一步我哋就將麵粉倒喺個台度啦。你見到我哋用最原始嘅方法，因為我哋唔用任何機器啊嘛。跟住我哋就用手就慢慢整一個大嘅窿喺中間，要係 hold 得住所有蛋液嘅。呢個窿係大過你所想像嘅，如果唔係咧就會漏出嚟㗎啦。然後我哋就倒入去啦，跟住可以開始用呢一個叉慢慢將邊緣嘅嗰啲麵粉同埋蛋液撈埋一齊嘅啦。如果佢嗰啲蛋液爆咗出嚟咧，就唔好太緊張，要保持冷靜。然後咧就將個叉慢慢推返嗰啲蛋液去中間嗰度，唔好驚，總之就繼續做得㗎啦。跟住你就不斷撈到直至到咧中間嗰啲蛋液唔會再不斷流，咁你就可以用手去開始混合嗰啲麵粉同埋蛋液㗎啦。之後咧就要無間斷咁至少猜10分鐘。其實咁耐嘅過程係為咗咩咧？就係要令到佢嗰啲 gluten 即係嗰啲麩質去慢慢 develop 一齊嘅。然後你成個猜嘅過程其實有2個方法你可以做嘅。第一就係可以推啦，然後就扭翻嚟，就推再扭翻嚟咁樣，咁就可以令到佢中間嗰啲更加勻循啦猜得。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一個叫 hard method 啦，即係心形嘅狀態。咁你就係不斷交叉咁樣推，拉翻入嚟，成個過程就 keep 住2個方法都交換咁樣用就 OK 嘅啦。猜佢直至到幾時咧？就係當你篤一隻手指入去，個麵團會彈翻上嚟嘅，咁你就知道就係 OK 嘅啦，嗰啲 gluten 就 form 好啦。然後 shape 好嗰個麵團啦，跟住就擺上保鮮紙嗰度包起佢，放喺室溫嗰度咧攤30至到60分鐘，最好都係有60分鐘嘅。呢個過程可以令到中間嗰啲麩質鬆弛。下一步去推開佢哋嘅時候咧，你唔會嗰個麵團會縮翻嚟，咁就好難去工作啦。咁你擺完啦，跟住就可以切開個麵團去到你中意嘅可以 workable 嘅 size 啦。咁我就建議係8至到10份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你每一份都要推到好薄啊之後，所以咧你分細份啲就會方便自己啦。咁就可以擺啲麵粉喺個台嗰度啦，然後咧就可以開始碌佢啦。咁你一開始碌嘅時候咧，其實個麵團會比較呈一個橢圓形嘅。咁你想用一個長方形嘅話咧，你就可以將上下1/3摺起啦，然後轉90度就再推開過嘅。咁你中意嘅話，你可以再重複嗰個摺嘅過程嘅。你要 keep 住碌啦，然後咧就碌到佢去到一個好薄嘅狀態。你拎起個麵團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你啲手指嘅，咁你就知道就係啱噶啦。點解咧？因為其實佢煮嘅時候咧會吸水噶嘛，咁佢吸水咧就會變到好厚啦，咁麻麻地啦嗰個口感。咁所以咧你呢度就要盡量去碌薄佢啦。然後你可以用刀切走個頭尾啦，對接再對接，跟住就可以切開一條一條意大利粉噶啦。咁你中意嘅話，for美觀咧，你都可以切走頭尾唔用嘅，不過唔好咁嘥，你都可以照食嘅，核突啲咁解啫。咁你就切開一條一條啦，根據你自己中意嘅嗰個厚度嚟切嘅。咁然後咧你就切完就可以打翻開佢，加上啲麵粉就去冚住嗰啲麵條嘅表面，令到佢哋唔會咁黐嘅。因為你擺得越耐咧就越容易黐，所以咧我就建議你成個過程揾到個人幫你啦，一個人去切同埋碌嗰啲 pasta， 一個人咧就係去打翻開嗰啲麵條啦，然後就搞掂噶啦。其實都真係幾簡單嘅。自己整咧有一個唔同嘅地方就係其實佢個口感會比較厚實啦，雖然份量係少，但係其實係飽肚嘅。然後你哋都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去切嗰啲麵條啦，除咗意大利粉都可以切做千層麵咁樣一大塊，亦都可以整做蝴蝶粉嘅。跟住你煮嘅時候其實都係一樣嘅步驟嘅啫，就係滾水，跟住落啲鹽落油，跟住咧就煮嗰啲意粉，直至到你食嘅時候咧，你覺得係煮熟噶啦，咁就 OK 噶啦。咁我整嘅時候咧就做咗呢一個白汁火腿啦，簡單已經係好好味噶啦。好啦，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想我哋下次整啲乜嘢咧，就歡迎喺 comment 嗰度講低啦。仲有唔記得就係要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次再見，拜拜。
subscribe。